呢段説話係耶穌喺最後晚餐同門徒洗腳之後，再一次好清楚咁話俾跟隨佢嘅人知，乜嘢喺佢哋嘅生活入邊係最緊要嘅呢？最緊要嘅就係佢教嗰啲嘢，佢哋去唔去做？即係好似阿媽話俾你知，阿仔阿女聽話啦咁，話咗啫，你係咪真係聽話呢？如果你唔聽話，嗰個後果係點呢？就係你自己會撞板，會做錯嘢。耶穌教嘅唔係只係要嚟聽，耶穌教嘅係幫助我哋，使到我哋好好咁去生活。但係點解我哋要聽呢？耶穌話：因為就好似我咁，我聽父交代我所有嘅一切，我去做好佢。所以如果你哋聽我講嘅，就好似我聽我父講嘅一樣。所以你哋喺我身上就會同父嗰個關係一樣咁密切，一樣會係咁好。所以聽咗耶穌所講嘅説話，我哋要反省問我哋自己，究竟我哋喺生活之中做成點樣呢？